本集內容：個人例證。個人例證係將個人嘅經驗作為理由而作出推論。個人例證往往忽略咗個人嘅經驗可能係錯誤嘅、偏頗嘅，未能作為充分嘅理由。例子一：聽聞呢度係女廁嚟嘅，我報警拉你㗎。我基嘅。基係點啊？基就入女廁嚟咩？走啊！你翻出去啊！有冇搞錯㗎？我由細到大都男女廁亂咁去㗎啦，都冇人話過我嘅。片段裏面，男子以自己過往隨便進入男廁同女廁而冇俾人鬧為由，認為自己可以進入女廁。但係過往冇俾人鬧，或者係因為人哋細膽，費事出聲。過往嘅經驗可以係例外狀況，經驗上許可，唔等同於規則上許可。例子二：女人好起上嚟就真係幾好㗎，只可惜女人係最善變嘅。喂，你老婆係咁就啊？我就話個個女人都一樣。初初我老婆對我夠好啦，朝朝煮早餐俾我食，日日等我放工。咁啊點啫？冇幾耐就變得好食懶飛。屋企所有家頭細務都係我自己一個人自己做晒㗎咋。你老婆唔好咋，唔好賴埋其他啲女人啊！片段裏面，男子話自己嘅老婆結婚初時服侍周到，之後就乜都唔做，所以女人都係善變嘅。但係個人例證只係表示佢老婆係有咁嘅特質，並唔能夠就咁推論到所有人嘅老婆之上。例子三：阿珍翻嚟啦，呢個係呢個唔係我啦，唔係啊！呢個世界啊，真係零舍唔同咯。不過呢啲咁嘅事咧都好閒啫。八姑啊，我就話執翻嚟噶呢個細路仔係執，又唔叫我八姑執翻個咧吓。不過片段裏面，八姑聽到亞珍話個嬰兒執翻嚟，就用個人例證反問，又唔見我執到。但係執到一個嬰兒係出於巧合，即特例，並非人人都可以經驗得到，故此八姑以個人體驗唔到作為否證，係唔恰當嘅。最後總結，個人嘅經驗往往係個別嘅、獨特嘅。個人例證並唔適用於推論到群體之上，亦唔適用於否證特例。相關嘅議題，我哋會係將來嘅集數再加以討論。拜拜。